係咯，有少少。因為唔同個位置又喐。因為唔係啊，太多磁場啦，有丁點雜界，有時卯有。係喎，呢個有時係卯有偏身月，因為呢個因為太多。你讀下係咪做呢個61係偏生，呢個88。你一路都度到坐身向月。係啊，我一嚟但有啲人坐右向卯咧，即係坐西向東咧；另一個咧就坐身向月啦嚇，就隔離個位啊。但係我哋又唔使 worry 嘅，即係我哋睇開個盤，睇下兩個盤係咪一樣嘅。咁我 send 咗條 link 俾你哋㗎啦，喺個群組嗰度。都係就擺少少錢。唔係擺少少 effort 落去做一做咧，自己做都得嘅。如果你自己做慢慢做。不過我覺得係嘅，師傅啱係嘥咗嘅呢個標，因為你始終內明堂咧成唔到啊，即係佢知有成個靚景啊嘛。而家呢個係靚景，你首先你第一，你成間屋最靚嘅景就喺出邊，就唔喺裏面。係啊係嘛？其次就女主人咧就，其次就女主人。嗱，大家入嚟啦。係好貴㗎，你咁厚。嗱，首先我哋一入嚟咧我哋就聞到一啲味嘅。你唔介意我直接講嘢嘅嚇，我講嘢好直嘅。咁咧我哋聞到啲味，咁咧即係換句話嚟講咧，就係佢有養狗啦，係有啲狗糧喺度啦，所以有啲狗味啦，甚至可能狗屙尿喺度啦。咁咧嗱，你呢個問題咧就係因為你間屋嗰個通氣有啲問題。通氣，你要開窗嚟。你個對流係有問題。個 filter 都唔係講呢樣嘢，而家我哋講。嗱，反而佢呢層見到水喎，師傅。啊？呢層見到水喎。喺呢度喎，真係最靚。呢個即係呢度變晒，可以仲要買大有啲飯，即係先搞呢啲先有不少好靚女嘅。可能俾佢嚟㗎，你反你睇下。自己